又嚟到0號大壩嘅機密時間啦。咁我哋喺呢度開始啦。咁我就建議兜一個圈嘅，之後去到行政區裏，之後再兜，之後兜嚟呢一，唔係喎，呢一度唔好，係嚟呢一度咯。會兜個大圈嚟到呢一度咯，係會係咁樣兜個大圈，之後嚟到呢一度啦，咁就係啦，就係咁樣啦。咁首先我就嚟咗呢一點先，大概呢一個位咁樣啦。我見人哋個個都去咗呢一度去拎物資，即係想拎嘢。佢哋想去個安全區啊，但係我諗我應該唔會去，我唔會去，驚嗰度多人啊，因為嗰度多人嘅話呢，就有機會我會俾人殺，其實唔係有機會係必定俾人殺，其實係冇可能唔俾人殺咯。我而家嗰啲背囊啲物資冇可能唔俾人殺，所以我夠知有危險啦，所以我咪唔去咯。真係啊！拎個軍用物資先。哇！呢個 OK， 哇都 OK。盡量避開晒啲人咯，而家就唔好俾人見到我啦，就永遠正步。我而家帶個紅色背囊，其實我係有啲驚嘅，我想講。呢度有冇人咧？有啲驚添。應該冇人會嚟呢一度啊啩。係啊，好似人機嚟嘅，等先。係咪人機啊？我唔識分啊嘛。係啊，人機啊。係咪有人聽到啲聲啊？弊啊！今次弊啦，今次弊家伙啦，收埋啲嘢，唔俾你啊！嘿嘿。弊啦！呢個背囊收唔可以收埋嘅，係有啲驚啊！真係。有人上嚟弊。我今次弊啦，死得啦！係咪真人嚟嘅？Come out and face the music. 唉。
驚有真人啊！真係有聲呢度。下面有隊友，掂啊出去啦咁。行呢，開心。Detecting. 係勁，佢哋跑啦跑啦。Keep eyes on here. 而家咁多人，好危險其實。Be cautious. The elevator at Zero Dam is 聽到聲 activated. 聽到 You 聲。 can extract from there now. Someone may extract. Careful. 哇！靚波靚波，實得一個 OK，仲有一個仲有一條友，3個人喺度。冇啊，要等佢過嚟先得。下條呢個唔要啦，要呢個啦，咪搞嘢，拎咗佢背囊呢啲先，拎晒佢，有得拎就拎啊！真係。I'm reloading. 係唔需要拎啊！真係。佢哋撤離咁，我就拎物資。Loading new bag. 有就拎啦，算啦，都冇啊呢啲。係咪俾佢拎晒？我覺得係咪咧？跟住做呢一個。拜。No secrets under my arrow. 哇！靚波喎。The elevator in Zero Dam is negative. Find another way out. Watch out for the flash. 我拎把槍先去。
應該走晒啦啩。啲人抄晒已經係咪衰啊？呢個未抄過，拜。我呢度有個槍，我拎咗個槍先。安寧，拜，嗰啲人死晒拜。我要先走啦，救唔到佢哋，冇辦法。我俾人捉到我大劑啊！我講句 sorry 先一陣啦，冇辦法。Sorry。I don't have a gun。算啦，佢都走咗啦，理得佢啊！我唔會去執佢啲嘢咯，我做任務快脆走人算啦，我真係唔得閒理佢啊！睇下先，佢有冇拎嗰啲嘢啊？會一隊喺度，睇下先，彈藥箱都冇開。哇！呢個電動嘅 ，OK， 咁我唔要呢啲啦，拎個電動嘅先。其實我呢啲係可以拎嘅。而家有就拎啦，理得佢啊！我會嚟呢一個，咪撳唔到嘅喂。This way. Tracking enemy. 驚呢度有人啊嘛，就呢一度有個安 Let's crack 全 that 嘅。safe open. 有人啊，我唔理得走。我而家好驚有人啊！ Gotta go this way. 點解我唔搞佢啊？真係怕咗佢啊！
呢度有人。走啊！唔同你揮出。閂返道門有手尾嘅係咪先？ That's a wrap. Ooh, nice。唔要啲咩啦，算啦，體能針換咗呢個充電去。呢個啊，我交換下先，擺過呢度，擺過呢度，拎翻呢個係啦。走人啊！而家就冇人，快走！ Nice， 算好啊！新手30萬，係咪先？係咪30萬啊？你再多少少，夠㗎啦！唔好同人正面對啊嘛，係咪先？我咩都冇帶，就要完成嗰啲任務，幾好啊！真係。好啊！佢哋撤離失敗，我只可以點講呢？犧牲啦，偉大嘅犧牲。雖然佢殺咗啲人啊，睇到啲嘢咯。佢殺嘅人我又冇搶佢嗰啲嘅，係咯，殺人啦，係咯，佢就係。但係之後最尾俾人殺咗，我救唔到佢，冇辦法。冇啊，救唔到啊！哇，幾好啊！拎到啲嘢返嚟，雖然呢個，算啦，我呢個唔等住，修理，高級修理都冇解錯晒，呢個整理咗佢先，呢份嘢 OK 嘅，我睇翻佢先，哇！呢啲靚嘢呢啲啊，呢啲我都唔會抌啊。其他呢啲啊 ，set 下呢個，睇下先，呢個我都唔抌咗，到時我都會攞嚟用呢一個，幾好用。我呢個頂級啫，你冇得用啦呢個，其實呢啲抌得。哎，我做咩咁多整理 bro？我諗住咁出售添，唔緊要啊！呢啲唔需要我照咁樣抌，慢慢睇啦。呢啲唔需要抌咗佢，呢啲都唔需要。呢個抌咗過去咯。呢啲都唔使咁多啊！其實呢啲抌埋佢。好，又賺咗啲錢。幾好啊！好，快啲收翻嚟，就咁賺啲錢啦，係啦。
我連呢一個都又再賺呢啲錢啦又。哇！呢個幾多啊？個18千萬80萬。我啱啱都30萬，如果偷人哋啲嘢咁咪有啦，係。OK。